老老實實，人生呢，人一生流流長呢，總會有呢啲翻攤機會嘅。我有試過嘅，我認嘅，不過就唔係好成功。做乜嘢？關你咩事啊？你要講嘅喎，你咪講啊！你睇邊個啊？得啦，唔講啦，得啦，揸實啲嚇。總有呢個年少，總有呢啲故事嘅。不過我就唔好 work。我想知他邊個？你睇邊個啊？咁樣，即係總有啲嘢。我又未結婚，川說我啲故事好 open， 大家都估到一兩個嘅。咁但係對我嚟講呢，就唔成功嘅。咁春嬌志明呢，成唔成功大家就睇戲啦。咁但係如果在我係一個過來人，你一結咗婚呢，梗係擺明冇翻撻就得。